哇！哇！街英，跟住58街咯。哇！好撚臭，好撚臭！難怪頭先冇留意到呢個位咧。呢個 TLC 等一等佢啦。哇！哇！屌！你講馬屎，你就自己賴啲嘢啦。屌！你喺度講馬屎，自己賴啲嘢啦。推埋邊先啊 ！Yeah, it's fine. Thank you. 啱啱條咩？等陣先啊，攞個袋嚟啊！我執冇個袋入面啲嘢先。哇！屌你杯嘢！啊，好多船喎！咦？呢啲好似 MIPD 嚟，我係咪又踩咗入啲國服務嘅地方啊？好似係喎。呢個 MIPD 嚟喎，我哋係咪又踩咗？我哋好似踩咗啲國防部啲咁嘅地方，好似。我喺度兜個彎啫，嗰度出唔到去嘅。啊！行佢哋，好似係國防部之類啲咁嘅地方嚟喎。啊！做咩 MIPD 啲船喺晒度？我屌你！有冇露出啊 ？MIPD 啲水警，你肯定啊嘛？你嗰度出去仲喺個 building 入邊㗎，仲未去到公路出邊㗎。嗰度落咗閘喎，你點出啊？前面唔係落咗閘嘅咩？我屌你！我屌你啊！呢度國防部嚟 restricted area 嚟㗎，仆你街！屌你啊！咬鳩我哋啊！有 K9 㗎，屌你有狼狗啊，仆你街！你哋仆街度跣我，搞我衝咗去！呢度可唔可以直接插出去呢度？屌狼狗！呢度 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。你行咪得咯？嚇？唔知啊，你直接兜佢哋啊！